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KV 嘅順盤頻道啊！事因咧之前早兩日個片咧個兩房咧有觀眾話咧又貴得滯嚇，咁今日咧阿 KV 就揾到兩房900尺，帶埋靚仔裝修，基本上唔使執噶啦，總價30萬都唔使，僅需要299000就可以攞低啦。咁同樣啦，亦都可以上會嘅。咁我先講翻我哋落樓啦，嗱，今期嘅主角咧就係呢個屋苑啦。咁景茂國際呢個屋苑落樓咧就有個信心酒家嘅嚇。咁呢個位置其實大家都非常之熟悉㗎啦。咁前面咧嗱呢條罅呢度呢兩個建築物呢條罅呢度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城嘅中心啦。咁對面嗰度咧就係 KV 成日拍片開頭喺個地方啦，就係指嘅信心酒家就係呢度啦。咁呢度除咗商場啦呢啲食肆之外啦，其實仲有好多選擇俾大家㗎嚇。咁嗱，去到我哋前面城嘅中心嗰度咧，包括城嘅中心樓下啦有茶廳啦，包括對面嘅都有雪吧啊、飲酒啊、啤啤佢呢啲泰國菜啊呢啲比較好食嘅呢啲食肆啦，包括我哋嘅呢個叫農莊啊，其實呢度附近全部都可以滿足晒嘅嚇。咁我哋落樓有咩咧？其實有嗰啲咩火鍋啊、噼里啪啦嘅之類㗎啦。咁後邊咧其實係有間我哋惠陽嘅三和醫院嘅，行路幾分鐘就可以到㗎。咁陣間咧，我哋喺個單位入邊咧，亦都可以望到啊。咁茶餘飯後咧，嗱呢度配套，我諗大家都非常之熟悉嘅半島公園啦、市政廣場啦，呢啲行路5到10分鐘，全部都可以滿足晒㗎。咁最緊要咧，我哋成日指嘅呢個巴士站就喺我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啦。嗱呢度公交車啊，不過而家個站牌咧就未陳整好嘅，都喺呢度上車落車嘅。咁呢度方向咧一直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啦，跟住就可以去翻我哋嘅關口啦。咁全程咧呢度到沙田地鐵站，全程講緊都係5個字到6個字左右㗎啦。如果 call 車嘅咧3個字左右就可以搞掂㗎啦。咁今期呢個兩房咧樓層 OK， 個裝修 keep 得都非常之唔錯，大兩房900尺，有兩個露台，一個生活露台啦，一個主露台嘅。咁呢個 OK 喎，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啦。咁今期即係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阿 KV 點翻個 like 咯。如果有興趣嘅，亦都可以加翻阿 KV 嘅 WhatsApp 啦，或者係 WeChat 啊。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嘅。咁如果你近期咧亦都喺度留意緊我哋惠陽呢邊嘅1房啦、2房啦，總價比較低嘅情況之下啦，不妨訂閱阿 KV 呢個頻道。咁 KV 都而家咧都會成日出啲筍盤俾到大家去分享下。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去個單位度睇下先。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今期兩房嘅筍盤呢度啦嚇。咁總價咧就唔到30萬嘅，29.9萬，900尺嘅兩房。入門咧有個鞋櫃嘅位置啦，嗱都全部齊晒噶啦，包括啲牆身啊都非常之乾淨啊嚇。咁右手邊呢度咧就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啦。咁呢個廚房咧 OK 嘅，一個 L 字型嘅一個2個人整嘢 OK 嘅，啲櫃啊、爐頭啊、星盤啊全部齊嘅。咁最緊要咧嗱呢個算係一個特色啦，非常之長嘅一個陽露台啦，包括個露台咧全部瓷磚到頂嘅話，非常之呢個自住嘅標準 OK 嘅。咁通天然氣㗎啦，嗱燃氣錶啊，呢個熱水爐啊，加埋封埋窗嘅嚇，非常之唔錯嚇。如果攞嚟放啲雜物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入到嚟咧就我哋成個廳嘅位置啦。咁呢個廳咧就長身啲嘅啊，呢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做飯廳嘅位置，你放個4人到6人位咧完全冇問題嘅。咁隔離呢度咧就我哋嘅客廳啦。咁900尺嘅兩房呢個客廳，你可以想像下有幾大嘅嚇，你中意點樣擺點樣放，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呢度咧廳咧就冇空調啦。咁有個呢個電視啊、電視櫃啊，你當佢啦，係咪先？咁有個鐵件就出到嚟咧，就望實我哋嘅惠陽生和醫院嚇。唔知有冇朋友仔就有介意呢啲嘅嚇？咁如果頭暈身㷫，你落樓行路幾分鐘就 OK 㗎啦。咁你話當佢係缺點又好，優點亦都係 OK 嘅。咁呢個露台啦，嗱洗衣機嗱呢個應該係洗衣機係嘛？呢個係啦，洗衣機嚟嘅。咁夠長身嘅呢個露台同我哋嘅廳咧就一樣嘅闊度嘅。咁最緊要咧，我哋右手邊呢座樓咧，1樓呢度咧就我哋嘅天虹商場啦。包括前邊咧就係我哋嘅要有個正高嘅茶廳啦，樓下就係信高嘅茶廳啦，嚟想飲茶
飲早茶嘅嗱，呢度咧有幾間茶廳，全部俾你揀嘅嚇。咁呢個單位咧900尺，而且係地段落樓，有巴士站啦、茶廳啦、商場啦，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呢度2間房啦，咁我哋睇埋個廁所先。咁呢個廁所咧就齊全嘅，都係瓷磚到頂啦。不過咧呢個廁所就改成我哋嘅坐廁嘅，本身係貓廁嚟嘅。呢個改造成本我諗其實都唔算太高嚇。如果後期咧，亦都可以參照翻呢個方式去改翻嚇，有個明窗嘅。咁乾濕分離咧就勉勉強強啦，要做都 OK， 唔做都冇，唔做都唔緊要。咁嗱，呢個大間房，呢間房咧就比較大嘅，都係有個明窗喺度，因為而家冇開燈啦。你放張米八床咧，其實個衣櫃位其實都非常之大嘅，你儲物空間啊完全滿足晒。咁就唯一缺點採光可能麻麻地啦。咁呢間房就唔同啦，呢間房採光咧係非常之夠嘅嚇。嗱就咁樣睇就有對比啦，係咪先？不過咧都係對實我哋嘅三和醫院啦。咁呢間房咧就放咗張米半床啦，加埋就冇衣櫃嚇。你後期衣櫃咁樣放都冇問題，有埋個空調仔啦。咁所有牆身咧，包括廳到房咧，其實牆身係 OK 嘅。我諗業主都係非常之誠心買嘅，可能有執過下啦，或者係 keep 得係非常之好咯嚇。咁今期呢個單位咧，嗱900尺。299000嘅一個總價啦，總價30萬都唔使，亦都可以上會。上會嘅話，你按揭嘅話，你月供可能1000零蚊到啦，就搞得掂㗎啦。咁基本上呢個地段咧，你就可以月租抵月供㗎啦嚇。如果攞嚟房租嘅情況之下，如果攞嚟自住咧，你亦都係上會，亦都係full pay嚇，都 OK 嘅，睇你嘅一個資金嚟選擇嚇。咁呢個單位咧就睇晒啦嚇。咁阿 K V 總結翻啦，900尺價單啦3000幾，首付如果按揭嘅話，首期係非常之抵嘅，幾萬蚊就 OK 嘅啦。如果full pay當日就可以做完我哋嘅交易流程嘅啦，非常之方便嘅嗱。咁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 K V 點翻個 like 咯。如果有興趣嘅，對於呢個兩房，亦都可以加翻阿 K V 嘅 WhatsApp 啦，或者 WeChat 59303876，睇樓免費專車接送啊！咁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近期咧喺我哋惠陽大亞灣咧有對於1房啊2房買嚟養老自住嘅情況之下咧，不妨睇下 KV 訂閱翻阿 KV 嘅呢個頻道啦。咁 KV 都會好努力咁去出啲筍盤俾到大家嚇，分享俾大家嘅。咁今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咯喎，拜拜。